家喺檳城，據聞係全馬來西亞最好食嘅城市。檳城食得最貴嘅一樣嘢係400蚊港紙，佢係一個黑刺榴蓮。檳城最好食嘅 Tiramisu， 吹到咁大究竟好唔好食咧？千萬要注意，超嚴重！喺馬來西亞唔可以做呢件事。啱啱差啲賴咗嘢。我震緊！喂，救命！你哋行快啲，全身出晒汗咯而家。檳城 City Walk， 檳城在我腳下，好靚啊！即係講嘅嘢咧，就大約得2句嘅啫，就係好靚同埋好食咯。可能檳城之後會咁啊，西型咯變咗，一齊檳城美食之旅。早晨，因為呢個工作嘅關係，所以我同 Anton 嚟到檳城呢一度。工作關係咧，又係乜都冇影嘅。今日先係我喺檳城嘅Day 1。琴日 Day 0咧，先同 Anton 第一次見面，就要做女伴啦。而且我哋2個咧都係第一次嚟檳城，但係嚟之前咧我就已經聽聞過檳城啲嘢好好食，仲有檳城同香港好似，一樣都曾經係英國殖民地，又係一個島，加上唔少人都識講廣東話，所以周圍行咧都會有種熟悉感。而呢2日我哋嘅活動範圍就喺 George Town， 食足7餐，全部都係 Google 4.2分以上。無論係隨行隨食定係專登朝聖嘅咧，都冇令人失望。第一站就係我琴日新手黨 post story 問完由觀眾推介嘅一間 cafe， 一入到去咧就俾個環境靚親，樓底好高，空間感好足。我哋一齊試啊！試下芝士蛋糕先。哇，好好味啊！都係入口即溶，我好中意嗰種中間溶溶地嘅。試下芝士蛋糕。後面個芝士味好勁，我哋2啖已經食晒啦，就嚟。完全提升咗今日嘅心情。我齋試下佢個包一刀先。期待呢個包。好好過啊你！哇，好好食啊！係勁香蜜味咯，個邊邊脆口，但係入邊係濕潤咯。我而家要檢討下自己嘅拍攝器材啊！完全荼毒別人。啱啱我係低炒嘅，低炒 YouTuber， 低質 YouTuber 啲 brand 我係。買咗呢一個做手信，呢一道門真係頭先玩死我哋。我哋啱啱咧完全唔知呢個係門口咯。點入去咧？呢度係咪啊？呢度有人好似喺入邊㗎咯喎，好難揾啊！點解啊？旋轉門嚟嘅啊 ，OK， 佢係旋轉門嚟嘅，原來個門喺度啊！正正常常，你點會認得呢一個係一個門咧？觀眾評下你，繼續求關注、求認同。而家呢一站係鐘樓啊，係海邊嘅一個鐘樓，就好似尖沙咀鐘樓咁。唔知邊度嚟嘅勇氣，我哋竟然揀喺正午時分烈日當空行去海邊。喂，佢哋戴住頭盔釣魚啊！呢個搞笑，又係一個頭盔釣魚。為咗紀念呢一個咁曬嘅時刻咧，我係帶埋飛鴻同我一齊遊檳城嘅。Hello 你知唔知咧？拎住個公仔影呢啲相咧，有機會會俾海鷗擔走㗎。導遊小姐，英文導航。呢度都好似香港咁樣，俾英國統治過㗎。我哋由導遊式嘅介紹，咁啊檳城咧，以前咧係叫賓州嘅。OK。 2個鐘之後，行路 L 正式宣布收山，後期揾間餐廳坐低咗先。嚟咗一間好似好有歷史嘅店。一入到去咧，老闆娘就好熱情咁介紹，落單5分鐘就冚冚聲炒起，未食都知有鑊氣。嗌咗佢哋嘅招牌黑狗雞，係用黑啤整嘅，類似咕嚕肉咁，港紙30幾蚊。個炒河咧都係17蚊左右，好好食。我仲係食緊菜。
炒河咧係兩溝嘅，嗰個河粉係好煙韌啦，個米粉啱啱好係有咬口，係食到兩種口感嘅咯。入邊就炒咗菜啦、肉片啦、魚片啦，仲有嘅係豬潤咯。哇，豬潤係啊，有㗎，你揾下，好嫩啊，係炒得，好識食，俾你，好正。二手潤。而家就嚟打大佬，試下呢個雞。係先炸咗雞，然後外面咧就染一醬，佢個醬係甜甜地。正唔正？佢個雞入邊勁 juicy，一啲都唔柴。同埋佢炸皮又唔係好厚咧，所以 OK。雞可以再試多粒。食完，好味。喺繼續行路同繼續食嘢之間，我哋揀咗繼續行路去食嘢。係啊，唞一唞又食過，而且係本次旅程最貴嘅一餐，價值400蚊嘅榴蓮黃中皇黑翅。雖然好飽，但係我哋都照食。一場嚟到檳城 AKA 黑翅嘅主要產地，冇理由唔試試佢㗎。佢咧好完美啊！佢個形狀。佢嘅果肉圓咕碌咁，而且特別橙黃，食落去咧就好似 cream 狀，幾乎冇乜果肉纖維，入口即叫好好味先。而且堪稱比貓山王更加之甜。發老細一路劏緊榴蓮咧，突然間俾個貓山王可以食咯。貓山王咧就係呢隻色啦，淺黃色啲啊，榴蓮嘅色。貓山王好明顯就係食到入邊有種一絲絲果肉嘅質感咯。咁貓山王其實都可以一試咯，如果你嫌呢個黑翅太貴嘅話，我覺得。喺香港食一個咧，以我印象中上次買咧要500蚊起跳。咁貴？黑翅咁貴咧，係因為品種稀有、種植難度高、產量又少。就算喺原產地馬來西亞都好搶手，又有樹上黃金嘅稱號。喺香港食嘅話咧，1 kg 接近300蚊，而呢一度咧就大約200蚊。不過話說我哋一開頭咧眼花睇錯，以為得1 kg，原來係2 kg 嚟㗎，即係咧我哋一路都唔知自己食緊個400蚊嘅榴蓮咯。我哋頭先係有少少誤會啊！我哋要係2嚿水，係全馬來西亞最貴嘅榴蓮。好好啊，司機姐姐解答咗我哋嘅問題啊！我哋最高嘅消費就係呢一度啦。係啦，但係其實仲有少少聚手嘅，都 OK 嘅。我哋食咗一半都冇啊，不過好大嚿嘅。即係啱啱咧，我哋咪問司機姐姐關於個榴蓮嘅事咧，喺5分鐘之後，佢突然間真係唔好意思失禮晒啊！原來手持榴蓮 call 車咧係要離身定，因為有啲司機咧係唔會接嘅。佢話：你我架車可以，但係其他人架車就唔好，所以我哋就咁樣提你哋。嗱，呢位姐姐真係非常係啊，好，有即刻俾翻我心5星好評先。真。落車前呢，佢仲同我哋講呢度啲商場依家都冇乜人行，而我哋嚟呢本身係有目的嘅，但係呢，我完全斷咗片，唔記得咗個活動，聽日再講咩事。而家呢，就變咗純行街。喺機上面，我問咗佢一句：我想問下安東尼係咪你真名啊？唔係安妮啊。臨天黑呢，我哋就去咗3條路同7條路度考察，睇下有咩食。結果呢，一個就夜晚收晒檔，太冷清；另一個呢，就夜晚太墟冚，太熱啦。大家睇下嗰個熱嘅程度，就係我入咗去之後呢，突然間嗰啲熱氣咧攻到咧，你成個人出晒煙。但係呢啲嘢係吸引嘅，都係啲地道小食。搞完一大輪，結果都係行翻最近商場嘅一個熟食中心。咁呢度個風扇大啲啦，燈火通明啲啦，所有嘅攤檔都冇咁窄啦，而且仲好好服務添。好熱情嘅老闆啊！係啦，跟住佢就大推介咗呢度咧就有乾麵，7蚊嘅雲吞麵，但有70蚊嘅賣相咯。係咯，黐線。佢哋呢度啲雲吞咧就唔係港式嗰啲咯，汁咧其實係印尼嗰隻甜醬油嘅汁嚟嘅。佢顯得好好味，超重薑汁，好鮮啊呢個！佢基本上係食佢原味咯。哇，佢個湯真係好好飲，我可以齋飲佢個湯當解渴咯。嗌咗一粉一麵咧，加埋都只係40蚊港紙，仲要留肚食埋個400蚊榴蓮。即係如果要我排咧，我係一定會排黑翅係第一咯，因為黑翅係最貴嘅。早晨啊，同大家開箱400幾蚊700尺嘅酒店，一瞓醒咧就見到呢一個景啊！最關心嘅問題就係究竟個篋可唔可以打平？可以嘅。呢度有道門係廁所，呢一個係廳，呢一個係 Anton。Virtual。哇！示範單位咁樣。
廁所都係勁大嘅咯。行咗好耐，之後見到沖涼嘅地方，再兜翻過嚟先至行完咯。咁呢度係我哋嘅女士梳妝 area，同埋咧，你睇下連個風筒都勁靚嘅咯。哇，佢係玫瑰金色嘅咯，摸上手勁有質感，同埋好輕身喎。梗係啦，呢個係我私貨嘢嚟㗎，專登帶嚟旅行用嘅 Jimmy Pocket Uni 全球通用高速風筒啊！大家有冇試過帶自己風筒去旅行嗰陣，因為電壓唔同，最後搞到吹出嚟嘅風勁弱，帶咗都等於冇帶，又壓位。噔噔，呢一個330g嘅 Jimmy Pocket Uni 咧，就可以解決以上嘅煩惱。佢咧採用咗人工智能技術，自動咁調節電壓，無論去到日韓美中德邊一個國家咧，都可以穩定咁操作。而且咧，佢夠晒輕巧細部，你睇摺埋之後咧，係真係細過塊面嘅。連埋呢兩個風嘴咧，放入專屬嘅收納袋咧，都綽綽有餘。呢一個風嘴咧就係防毛躁啦，可以吹直啲頭髮；另一個咧就可以吹出自然嘅捲曲。整捲髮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將佢嘅風筒90度咁樣打直嚟用。佢係好 fit 個手型啦，跟住吹頭嘅時候咧，就同時可以 set 埋造型啦。雖然咧佢係輕量風筒，但其實佢風力都好強勁咯。開聲俾大家聽下，呢個係高速。基本上咧開高速嘅話，我係5分鐘就吹完頭咯，超級快乾咯。另外咧，佢仲有4種溫度唔同嘅模式可以揀翻，加埋57度智能恒溫，避免咗太高溫咧會燙傷啲頭髮。帶佢去旅行用咧，就隨時隨地都可以 keep 到靚靚嘅頭髮。大家睇完係咪好想入手咧？記得用我嘅優惠碼 POCKETSA 喺官網買咧就有100蚊嘅港幣優惠，額外贈送 Jimmy 短梳同埋 Jimmy 美妝鏡。有興趣就快啲去 info box 度睇下啦。早晨 Day 3嘅第一站咧，我哋就嚟龍鳳茶室度食嘢啦，係一間好出名嘅有下店啦。咁咧，我哋10分鐘前其實已經入咗去噶啦。然後好彩，因為而家已經排緊隊啦。呢一間70年代懷舊風嘅茶室咧，就喺一座8年歷史嘅古屋入邊。茶室咧就應該係近年先開業嘅，但已經係人氣店啦。隔離仲有間專食甜品嘅姊妹店，而淨係茶室呢邊食物種類就有超過50款，建議一大班人嚟食呢，咁就可以試多啲。不過我哋兩個嘅戰力都唔弱。好，我哋試下個芥辣多啦，即刻。好正，好食到。芥辣多好食，3味咖啡好飲，椰漿飯同炸豆腐都有驚喜。而我最推嘅咧就係老鼠粉 ，must try。試咗呢個狗仔粉，唔係狗仔粉，老鼠粉啊！黐線，好入啊！翻嚟啦，但係好好食喎，一定要食埋啲魚乾咯，少少鹹香嘅，有脆脆地嘅口感咧，加埋蛋汁，出色，旋風式掃咗呢度啲嘢，真係高度讚賞。啱啱嗰餐70蚊啊，好平啊，食咗超多嘢啊，飽啊而家。本來喺茶室過條馬路咧，就有另一個目標。有傳係呢一個檳城最好食嘅 Tiramisu，但係咧佢3點先開門，趁仲有1個鐘空檔咧，我哋就去壁畫街嗰度行陣先。今日唔知係咪因為星期5、6日咧，所以係比琴日咧熱鬧咗嘅，多咗鋪頭開嘅。見到我哋喺飛機度認識嘅朋友仔，我哋喺度攝鏡一下，睇下佢哋有冇認到我哋。佢認到啊！勁驚認錯人咯！我哋過嚟，太開心啦！呢啲嘢。我哋點解去食 Tiramisu 啊？你去唔去啊？應該係嗰間啊！好啊，好去。中意食 Tiramisu 嘅人見到呢個畫面一定興奮到失心瘋。我都估唔到佢有成5款口味，仲有其他蛋糕，隔住塊玻璃都吞緊口水啊！一班女人一齊嘅時候，就係好彩我哋食甜品咯，即係凍咗都唔驚咯。我哋嗌咗種咖啡 espresso color，就係一隻咖啡味嘅酒咁樣咯。一擺入口，正式到想慢慢嘆下先。個 cream 好滑，手指餅浸滿晒咖啡酒。佢個酒味令到成件事咧係齒頰留香咯。最緊要係符合到香港人食甜品嘅標準，唔係太甜，
咖啡味同埋酒味都平衡得好好。第二款係抹茶，試下啦。上面係加有啲奶喺入邊，跟住試下先。好激動啊！抹茶，好食啊！抹茶都，即係佢抹茶味好濃咯，有回甘咯，仲要。另外仲有2件 cheesecake 都係咁正式啊！海鹽配馬六甲椰糖，鹹甜味同 cheesecake 好夾。最正係佢表面仲有一陣焦香味。另一款檸檬吉士咧，香濃得嚟，酸酸地幾清新嘅。湯月煎，大家一定要嚟呢一間，真係好好食。其實我哋有邊間話唔好食啊？真係好好食咯，即係代表檳城真係好好食咯。提提大家，如果想食晒茶室同 Tiramisu 嘅話呢，就要喺星期5至1過嚟先夾到2間都開門。下一站同琴日一樣嘅行程啊，5點半又翻嚟光大。今日終於醒起要做咩啦？我哋係要上去光大大廈嘅一個叫做 Top 嘅觀景台啦，嗰度就可以睇日落，睇埋夜景咁樣嘅。呢度個 feel 好有啲死神來，跟住嗰啲玻璃就冧咗。而家上去嗰啲咁高嘅地方，真係好有嗰種電影嘅感覺。唔嬲啦！你頭先講咩啊？死神來了係咪？點解要咁啊？俾啲恐懼感你。喂，褪翻入去先。應該唔係呢一度，應該。OK， 我哋落翻去先。好驚啊！做咩事啊？我哋去翻啱啱嗰層，再望下點樣上去啦。但係咪啱啱嗰度原位啊？原來咧，啱啱個5樓真係啱㗎喎。而家有啲 Top 嘅職員同我哋一齊過去，佢話係真係咁暗咯。哦，哇！自己入嚟係真係有啲會嚇親喎。哦，OK，嚇死！有啲耳鳴啊！開始高嚟。光大大廈咧就係檳城最高嘅地標，第一站咧先去到65樓，有2樣嘢玩嘅，一個就係觀景台，落地玻璃連透明地下。點影啊？點樣行出去啊？得咯，我驚咯。而家咧就派出我哋嘅秘密武器啡紅出去啦！真係好驚！呢個係 Anton， 呢個係阿 Sa。我4個月之後要去跳bungee jump啊！加油，你得嘅。出咗嚟啦！我震緊！喂，救命！你哋行快啲！我咧全身出晒汗咯，而家哇嘭嘭聲啊，真係好驚啊！點算啊？要唔要爬翻出嚟？我而家鏡頭後即刻爬翻出嚟先，拗底，真心拗底。熱完身，儲夠氣就可以出去玩埋另一個空中漫步，高空俯瞰檳城啊！我覺得咧真係冇想象中咁驚咯，所以其實大家應該要出嚟呢度行，就可以睇到檳城嘅景色啦，好靚啊！中意啊呢個體驗。而家咧，我哋就上咗嚟最高嘅位置，就係68樓啦。其實我驚㗎，不過為咗拍片，我可以。我唔得，我就佢真係唔得啦，佢真係。睇個勢咧，我哋今日就冇日落㗎啦。不過我哋諗住等入黑咧，就可以望一望個夜景。由高空落返地面，又要諗下今晚食乜啦。諗住去夜市大包圍，乜都試啲嘅。但發現咗有一樣嘢比食物更吸引，一致通過，揼完骨再掃街 ，dismiss。1 hour later， 有啲 feel 啊，有啲 feel 啊，有啲 feel。我已經睇咗，我哋要食呢個煎魚試下啦。我哋旋風式咁買咗好多嘢食。呢個串燒呢個隻咧，雞咯，買咗107蚊港紙。串燒好食呢度，花生醬味好濃咯，有花生粒啦。完值得我買咗30串。佢咧唯一唔好處就係佢冇得每一樣嘢要2串咁樣。係啊。嗰個豆腐咧，嗰個精髓係嗰個汁咯，因為佢有啲酸酸地咧，係會起勢咁食。試埋個珍多先，已經直接叫咗佢做珍多咯。其實係佢呢度個名叫煎蕊啦。冇錯，就係紅豆珍多冰。香港人 standard 唔中意，但係特色嘢嚟講 OK。除咗煎蕊咧，仲有個 target 就係阿森喇沙。我
係好中意食新加坡嗰隻椰香湯底嘅喇沙啦，但係呢一度嗰個咧係唔同嘅咯，比較深色啲。阿森喇沙佢係用魚湯底，即係好食，非常之鹹香。我飲一啖佢個湯，猜猜佢係咩味？哇！即係有嗰種苦澀味嘅口感。馬來西亞嘅喇沙咧都有分幾種，而喺檳城食到嘅咧幾乎都係阿森喇沙嚟㗎。阿森嘅馬拉文咧就係解酸，酸味主要嚟自羅望子，加落啲魚湯底度整成酸酸辣辣嘅重口味。唔中意食嘅人咧可能會覺得有陣腥味添啊。總之就同新加坡嘅椰奶咖喱喇沙好唔同啦。食晒啦，除咗個喇沙麵底之外，呢一餐係食咗133。呢一個咧夜市其實都算係遊客夜市，所以正常都係遊客價少少嘅。我哋而家 call 車走人，真係好飽。頭先咧，我飽到咧，差啲連個褲都掙爆咗咯。我已經忍住喺樓下解我嘅皮帶，跟住之後鬆開我嘅 Food Baby 出嚟咯。呢兩日咧，我哋喺檳城究竟食咗幾多錢咧？係馬幣658啊，即係大約1300蚊港紙，有400蚊都係嗰個黑刺榴蓮嗰度咯。大家咧，如果上嚟檳城嘅話咧，就可以參考下我哋去食嘅餐廳啦。不過咧，我覺得就算咧你唔做功課咧，去 Georgetown 咧都有好多好嘢食咯，所以係非常之中意檳城，而且會再次嚟呢個地方啊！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就記得 CLS 我同 Anton 嘅 channel 同埋 follow 埋我哋嘅 IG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！關於啱啱嘅黑刺之亂咧，我 send 咗上 group 度問好中意食榴蓮嘅節媽，跟住佢咧一估就估到係400幾蚊咯，果然係榴蓮專家，犀利！